而家已經着咗燈啦，好舒服嘅一種感覺。就喺呢度飲啤酒、食燒烤。老婆話呢個幾好，試下先。單咁輕輕醃咗一下嘅，唔錯唔錯。你肉唔靚，你都唔夠膽咁烤啊！係唔使自己烤，逐串食。呢個係小南瓜。小南瓜。其實呢啲。Hello， 嗱，經過半個鐘頭嘅車程咧，我哋又嚟到中山嚇。而家行緊呢個坦洲快線，咁就可以去得到中山㗎啦。大概仲有34分鐘就到㗎啦。咁呢度咧就好爽嘅，喺呢度咧就唔使俾錢嘅高速公路咯，好正啊！咁佢呢度限速係80嘅，我最多係行到88咁啊得㗎啦。可以開輔助駕駛。咁同埋都有啲貨車，因為佢呢度免費啊嘛，係啊。係啊，咁你唔使行翻嗰條西部沿海高速咯。係啊。咁你呢條線都好快啊！係啊。咁啊，高速費都夠你嗰個充電費啊。係啊。咁咧上一集啊冇同大家講啊嗰個充電幾錢啊？琴晚咧就攞去充電嗱，嗰個充電咧好老實講啊，就唔係太快，同埋又跳窗，不過平真係平，8毫子多啲咁多。咁啊，如果朝頭早佢仲平啲5毫幾冇搞啦，瞓多陣好過8毫幾。卒之我哋琴日喺廣州開到嚟，開咗150公里，係用咗20蚊人民幣。係啊。咁即係幾錢啊？一人10蚊雞咯，去到。即係一人10蚊啦，係。係啊。但係如果你話坐和諧號就幾錢啊？都60幾嘅，好似都。係啊，20幾30蚊我唔記得啦。係啊。太耐冇坐過。去到珠海都。冇錯。咁啊，我哋而家一人10蚊雞咯，咁啊去到珠海就。不過買仲有高速費嘅，60幾蚊。高速費都60幾。咁如果真係要慳咁咪行順德咯，都唔係唔得㗎。係啊，佢有一條咩㗎嘛？有條好似而家我哋行緊呢條高速公路咁樣嘅道路。有一條舊嘅路㗎嘛，行順德咁樣去到珠海嘅可以。係廣珠公路啊嘛，廣州到珠海。廣珠公路啊可以行。冇錯。咁啊慳翻嗰60蚊咯又。冇錯，呢度都20幾公里高速，都唔算高速啦喺呢度。佢係限80嘅。係限80嘅，所以個個都唔會快速路開得好快。冇錯。高速就82。領航提示：最左車道更快。咁喺呢度就跟住行係。我行60添啫，前邊。轉彎啫。轉彎。嗱好啦，咁啊經過咗又10分鐘啦嚇，我哋已經係望到中山嗰啲山嗰啲嘅城區啦。好快嘅嚇。因為中山同珠海之間一堆山。就係坦洲快線。係啊。連通。坦洲快線咧就冇隧道嘅。如果你行港珠西線咧就爽好多嘅。爽好多。因為佢係打通咗啊嘛，全部隧道有隧道。坦洲快線就慳皮咯，唔作山，所以免費咯。冇好開嘅呢啲路。就係限80嘅啫呢度。係啊。走左邊兩車道，即將靠左喺主路行駛。靠左喺主路行駛，往喜灣道、中山城區方向行駛。嗱，中山城區啦，咪喜灣道，係嘛？我仲有19分鐘啊，到酒店添啦。嗱，已經見到孫文東路，我哋好似住喺嗰度叫孫文西係嘛？係咯。我都唔係好記得。其實過咗堆山就到咗佢哋呢邊呢邊係叫咩啊？石岐啊？差唔多啦。呢邊都幾多。喜灣道。紫馬嶺公園係啊，石岐啦係嘛？石岐，紫馬嶺公園咪石岐咯。啱先喺澳門個天仲好光猛嘅，而家嚟到呢度又有雲咯。呢度樹木好多啊。係啊。中山宜居咧，梗係。中山就好似石岐呢啲都幾宜居啊。係啊。
香港人喺中山買咗樓。嗯。條路有闊，你睇幾闊？走左邊4車道，保持主路不過每個行區鎮之間又唔使錢開車，貨車又唔係勁多。佢呢邊唔係工廠區嚟㗎，咩小欖嗰啲先至係工廠區啫。係啊，佢係分得好清嘅。係啊，即係生活區、工廠區咁樣分開嘅。冇錯。控制車速，保持直行，走左邊3車道，100米度有限速60影相，呢排多人未影，當前車速55。呢邊就山少啲啊。係啦，其實咧，中山同珠海咧喺古代咧係冇呢個地方。哦，即係冇路嘅。冇啊，係一個島嚟㗎，佢哋係好似係香山島定乜鬼嘢，係一個島嚟㗎咋。即係嗰座山以前就係一個島。係啊，後期因為珠三角咧沖積平原，慢慢咁樣佢先至形成大陸，咁啊先至出現咗中山呢個地方。哦。以前就係嗰啲山嚟㗎啫。中山2路咁呢度變咗平原咯。請提前走最右車道。珠三角啦，變成就係一個沖積平原嚟嘅啫嘛。以前廣州係海邊城市嚟㗎。所有車道你睇嗰啲古代地圖，保持直行。中山、珠海都唔知喺邊嚟嘅嗰時。南海點解叫南海？係真係有海嘅，南海區啊，南海縣啊真係。走最右車道，300米後向右前方進入輔路，不入隧道。嚟到呢度有個天又好似陰翻喎，冇咁曬。走最右車道，即將向右前方進入輔路。海邊啊，點都係啲天氣靚啲啊。係。啊！呢度好似係大信新都會，我哋試過喺呢度停車，然之後過去行商場嘅呢個醫案啊嘛。我哋睇過呢邊啲樓價好似都成2萬啊嗰時。2萬啊！唔係睇過係依附近㗎，不過而家肯定平晒啦。哦。到時啊，真係又可以睇下。係。因為其實而家中山樓價都已經開始有嗰種回落性價比㗎啦。性價比。係啊，嗰時2萬啊，睇依附近。但係深中通道開咗都係有性價比。唔知啊，可能係又有多人起樓啦。我同你講，香港人買得嘅咧都唔會蝕得去邊嘅，咁啊咁精明嘅。有道理。啊，嚟到呢度啊，多電雞啊，摩托車啊，乜鬼都有啊。比起珠海旺啲啊。係。珠海咧就拱北嗰度喎，其他都一般般啦。其他嗰度就冇乜人嘅，因為佢冇電雞啊，感覺就冇乜人咁嘅。係啦，嗱，你睇啲電雞。喺度開車都冇咁快，有啲摩托車係，不過都係電雞多嘅，因為就算我有摩托車牌，我都會開電雞，梗係爽好多啦，開電雞。因為唔使考試又唔使上牌。係，嗰啲都次要。又唔使考試。即係最起碼部車好開啊嘛，但係就要充電咯。摩托車你要考試。係，摩托車有考試。唔係咁容易考嘅摩托車牌。不過人哋一早考咗嘅。呢度有伊昂啊。係，伊昂有電影院啊。你睇下陽明廣場伊昂都關咗啦，唉，真係。呢個係第4間啊，第5間啊？唔係，佢依個應該係新開嘅。新開嘅。哦。君悅廣場啊嘛，佢中山嘅第1間係。哦。呢度應該唔係君悅廣場。呢個唔係，呢個好似係大信新都會啊嘛。係嘛？啊，華發商都嗰度寫住。係啊，咪新開嘅咯。唔係大信新都會啊，華發商都。夜晚好似幾旺我哋有一次行過。同埋好似住對面酒店喎，我哋當時係，但唔係好記得。好啦，我哋嚟到全中山最塞車嘅地方啊，又有電雞咧，又有車咧，嘿，好得意啊呢度。咁啊，珠海啊，規則好多嘅，老實講啦，因為冇電雞。亂極都係部車，係嘛？係啊。亂極都係部車。而且佢旁邊仲有一條叫單車路咁嘅。係啊。佢就係得嗰啲送外賣嘅啫嘛。呢度就奉旨嘅，啊！成個廣東就係得珠海啊，即係香港同澳門唔計啊。好啦，我哋已經酒店啦嚇，咁11樓就上前台攞咗房卡先。咁喺呢度咧停車，呢度寫住嘅一次減免24小時。係啊，個景幾靚啊，同埋個位置係好好啊，同埋幾平下。啊，右邊嗰個麥當勞就係步行街，好似係咪？係咪呢邊啊？係啊。總之好近步行街咧，
左邊咧就係旗江河。旗香樓海鮮酒樓嗰度仲有一陣間睇下冇咩食去嗰度食。係，我哋係1021房啊嚇，呢度就係21啦，冇錯。咁通常佢哋都係要打開嚟通下風㗎嚇，就係呢度啦。咁啊，我哋已經係住過一次㗎啦，之前非常之大，非常之大。呢度咧就係刷牙洗面嘅地方，咁呢度咧就係便便嘅，呢度咧就係沖涼嘅。咁喺未講價錢之前咧，好老實講啊嚇，確實同我哋平時住開全季啊嗰啲咧係都仲有點兒差距，咁啊即係冇咁新淨啦。不過講埋價錢咧，大家就覺得冇有啲古董嘅櫃啦，裏邊我記得應該唔係雪櫃嚟嘅，就係一個櫃嚟嘅啫嚇。同埋有啲好似領導用咁嘅茶杯咧，水其實都係得2支嘅啫。於呢度咧就係2張床啦，咁都幾優雅㗎嚇。咁啊再嚟咧，重點咧就係呢度，呢度咧係有個景望得到嘅，望到出去嘅，哇！成條河俾你望晒。我對面嗰度仲整緊啊！上次嚟住嗰陣都已經整㗎喇喎，而家都仲整緊，整咗有冇2年啊？咁啊下邊就旗江河，曾經有試過一次係3床房嘅，我記得係。都係百零蚊嘅啫，即係你話好新淨啊！全季咁啊，唔係，第一佢嘅優勢係大，第二價錢係平，第三咧就係、是、過去步行街非常之近，我睇過附近啦。譬如話對面，係咧呢個位置仲有間全季嘅，我唔記得望到邊個位啦，4嚿幾水啊，望河嘅一樣係望到河嘅。咁啊新淨過呢度嘅全季就肯定冇咁大，呢度打幾個關頭，呢度再擺台麻雀都仲得。係咪？呢度都可以分得兩間。啊，全季可以分2間房㗎啦。分2間，好大嘅佢。幾多方啊？唔知啊，50幾啊，佢話好似，唔知有冇啊？真係冇咁舒服咗。係，好似落過雨嘅地下。而家差唔多7點啦，我哋嚟食晚飯。咁咧好近嘅啫，我哋過對面嗰度食，好似落過雨，係濕㗎，係嘛？應該係落過雨嚟嘅。落個雨咪好咯，所以一啲都唔覺得熱咯。係啊，幾想澳門落雨啊！係啊，但係冇咯。咁我哋就去興中廣場2樓食晚飯就係啦，有一個食泥重粥幾好嘅，聽講話。咁啊食完之後咪行下步行街咁就係㗎啦，係嘛？哇！跑過去，可以去嗰度食嗰啲牛肉串。咧唔夠飽啊，再加個牛肉串，不過應該夠嘅。呢度就旗江橋都唔係好熱，其實都可以食。係啊，半戶外嗰啲行下先，睇下先係。上次我哋睇過呢個已經係心思思㗎啦。係啊，而家坐落又唔係話好熱嘅喎。冇錯，行到落嚟唔熱啊嘛。咁啊，最初咧我哋係諗住食呢個嘅，係好涼爽啊，26攝氏度。應該係落咗雨。仲話唔落雨唔好。落雨先好啊，天熱。唔落雨啊，熱到啊！冇澳門咁多，珠海咁多。珠海嗰度宵夜嗰條街全部都係啊！呢度咧興中廣場越嚟越靚咯喎，我哋喺嗰度睇下先啦，不如咁涼爽。至於我哋嘅酒店咧就係呢一間啦，我哋住10樓，係啦，都幾好嘅，都幾好嘅。呢個步行街就近到咁凄涼。上面有得飲茶喎嗱，係嘛？嗰度一品甲，包啦不如。係嘛？係啊，嗱又唔熱啦，等陣都唔會再熱㗎啦，因為唔出熱頭㗎啦嘛。熱可以食下呢啲。係啊係。食下啲燒肉串嗰啲睇下。係烤肉串，薄冰添。呢度啊。即係點啊？自己攞咁㗎咯喎。唔知啊，係咪咧？嗱呢度啊。自己拿還是點？拿完了這邊烤。烤喺後邊食。呢度咧就係烤肉咯，仲有套餐添啊！有乾食好正嘅，仲可以飲下啤酒添。肉就係嗰啲套餐，咁啊自己烤定係人哋幫你烤啊？其實我係幾想人哋幫我烤，不過冇乜所謂。係啊，嗰度咧就有靚仔喺度整緊啲炭。就自己烤，我係幾想人哋烤嘅嚇。佢呢啲係炭烤嘅。係。炭烤。此點單呢度叫做睇唔到添。
哦，嗱檸檬茶9宮格，呢、個9宮格咧就係、自己烤，招牌拼盤都100零蚊啫喎，同我哋嘅預算差唔多嚇。神灣菠蘿，仲有飲品，就係呢啲啦。咁啊五花子啊，呢啲係佢烤嘅，應該係生蠔半打38自己烤。主食炒粉都有喎，炒粉沙溪牛肉炒河粉28，金槍魚拌飯又係28，開爐就10蚊一個。咁啊啤酒咧就菠蘿精釀啊12又唔貴喎，百威都係13啫喎，可以飲下啤酒啊嚇，我覺得精釀就不必啦。但係咧，今集影片啲音樂比較大，可能嚟到呢度咧就已經係後邊咩都睇唔到，因為過唔到版權嘅話，咁就算㗎啦嚇。咁啊嚇，應該唔會嘅，應該唔會嘅。不過環境就真係非常好，好似有啲小朋友喺度玩水槍添。之前嚟過都係靚㗎啦，但係咧未有咁舒服嘅感覺咯。生蠔啊，唔想食生蠔住，因為貴。我哋尋日喺珠海食過。係嘅，琴日喺珠海食過。哦，咁樣一捆捆嘅。哦，即係自己就咁攞啊，可以啊。得個右邊。咁樣嚟。好啊。牛肉串啦，係啊。咁啊，要一啲呢啲咩？嗱，呢個好食啊！呢個燒雞嘢、燒雞髀，呢個好食啊！紫蘇牛肉。幾好喎，咁樣攞。菠蘿牛肉。雞翼啦，係啊，雞翼啦。你要邊個雞翼？都得㗎，兩個都好。呢個唔使掠骨，嗰個咯係。呢邊仲有啲蔬菜咯，都幾多㗎。跟住就仲有好多蔬菜、菇類。我要菇呢個。呢個得唔得？攞第二個。係啊，有得自己咁樣揀就好啦。呢個。我要呢個。韭菜花。係。韭菜花會冇銀嚟㗎？唔知喎。秋葵啦。要一個呢個咯。係。烤麵包啊，仲有。夠啦。粟米要唔要？粟米唔要。要一個，跟住要個主食啊。同時仲有好多呢啲啊，貝類啊，呢啲金針菇啊咁樣。再要啤酒定係？啤酒。可樂啊。啤酒。係啦，現場咁樣烤㗎嚇。咁我哋已經落好單啦，先頭喺嗰度落咗啲烤串咯，咁啊使103蚊，咁啊大家都見到我哋落啲咩啦。咁啊然之後咧，我要咗一支啤酒，佢係要飲可樂，而家已經着咗燈啦，好舒服嘅一種感覺，就喺呢度飲啤酒食燒烤。好，我哋嘅飲品嚟咗啦，咁啊唔知今晚飲幾多支啊？10支8支到啦，差唔多。至於佢就飲可樂咯。哦，得。嗱，至於佢就飲呢個啊，嘢食就嚟咗啦嚇。牛肉呢個都係牛肉，呢個都係牛肉，全部都係牛肉，仲有一輪嘅。係，仲有一輪嘅。係慢慢上嘅。係輪住上嘅，我食呢個先啦，快啲試下呢個先。哇，好嘢，幾嫩啊！有汁，係啊。最緊要咧有呢個。我哋有叫炒粉嘅，不過未到。好嘢。佢唔係濕爛牛肉㗎。佢冇嗰隻蛋黃醬，不過都幾好食啲牛肉。都幾好食。其他都係牛啊。幾牛，有牛味，唔錯。老婆話呢個幾好，試下先。牛肉條好食係嘛？哇係喎，好嫩嘅肉。
冇根嘅喎，好食。係有嗰種奶香味嘅，唔錯，確實不錯。有少少鹽喺上邊嘅灑咗，裏邊咧啲肉咧唔係醃得好犀利嗰種嘅，但係嫩嘅喎，幾好啊呢個。好少會食到咁好啊！佢又唔係標榜話係日式嗰種嘅，單咁輕輕醃咗一下嘅嘢，唔錯唔錯。你肉唔靚，你都唔夠膽咁烤啊！係，接嚟試下呢個先，趁啲音樂未大聲啊嚇！大家唔好見我冇乜嘢講，其實最主要係俾啲音樂嘅啫嚇，好滿意，係啊，好滿意。真係冇乜醬汁俾你點啊啲調味，但係食物有原味，very good。第二輪嘅嘢食都到咗啦，嗱就係有呢啲咯。第一個先。係食嗰個先，牛肉菠蘿粒。好嫩啊，都係。好多牛啊叫。個菠蘿好好啊，中山呢啲菠蘿好食。嗰啲點我烤菠蘿啦？不過呢度上嘢慢啲，慢工出細貨係好事嚟嘅。雞翼嚇，哇！接嚟試下雞翼嚇，有冇食先？脆，個表皮好脆嘅，裏邊係好嫩嘅，都幾好，都幾好。試下個呢個菇，呢個秋葵啊，哎呦！得唔得？烤秋葵。咩感覺？好味。不過到個菇啦嚇，老細比較忙啊，生意好啊。我哋試下呢個。呢個啱燒好噶嘛？哦，哇，好熱啊！烤好熱嘛？即係啱先嗰啲都唔烤。係唔使自己烤，逐串食。呢個係小南瓜。小南瓜。其實呢啲嘢幾好食，我有時喺屋企。幾多汁㗎？佢烤得係真係幾好嘅。你自己話？邊個都得啦，冇所謂。130蚊，唔計酒水，計埋酒水150。83蚊啊！係。計埋可樂同啤酒啊。150蚊。150。我再同大家講下，好滿足啊！大家都食得。我哋都係啊嚇，啲啤酒亦都唔係好貴，各樣消費亦都好好。咁啊，如果係喜歡嘅話，自己誒燒嗰個烤肉咯。不過我哋係寧願人哋燒，飽啊周圍行下，行江邊、旗江河。呢度一樣係坐住呢度食糖水嘅咋。咁啊呢度啊睇到嗰個河啊，好乾淨啊！佢搞到個河，哇好鬼靚啊！旗江橋對面亦都係有人唱歌，應該都有飲品啊、酒精嗰啲咁噶啦，服好超啊！咁啊嗰邊咧就賣糖水啦、涼茶咯。仲有噴水添。先頭嗰度我慎防先頭有音樂太大，我就會剪咗佢嘅啦成段。嘢食佢啱啱烤好，佢啲醃得唔係話好勁嗰啲醃料，好輕手，好輕手。你係食得到牛肉就係牛肉，冇錯，收櫃。嗰件茄瓜。怕你食完之後都唔知係咩肉嗰啲。係啦，最怕就係咁啦。咁啊，同埋咧價錢真唔貴啦！你嗰支啤酒15蚊，大家去超市其實都差唔多㗎啦，係嘛？可樂5蚊，咁5蚊可樂你要便利店3蚊半，係嘛？咁佢收你5蚊，賺唔到你一半。係啊，賺一半好正常咯。如果我賣8蚊，嗰啲串燒就賺到嘅。咁你仲有個炒牛河咧？係啊，炒牛河又係好鬼大，食唔晒個炒牛河28蚊。嗰度咧就音樂大啲，咁啊，所以我講嘢少啲。其實好好食嘅嚇，好滿意。牛肋條，牛肋條最好食就牛肋條，係嘛？仲有燒生蠔㗎。不過琴日先食過生蠔，油生蠔就不必啦。有咁樣噴水添嘅喎。其實咧，我哋飲過前邊個環絲嘅，咁啊見到呢度又幾好，咁啊都係食翻呢個啦嚇。
哇！呢度好似用旺角步行街嗰邊咁喎，因為呢度唔係步行街嚟，嗰邊做咩？哦，嗰邊喺度做咩？我哋睇下。原來喺度唱緊歌，好似仲幾好聽咁喎，好多人喺度睇嘅。啊，呢個爭啲啦。前行啊！我仲記得咧，上次喺度啊，遇到一家三口嚟自巴西嘅，當然佢哋係華人嚟㗎嚇嘅觀眾咯，廣東人嚟嘅，係啊。不過有一個咧就移民咗，唔識講中文。係啦，就女嘅識講。係，阿爹哋唔識講中文嘅。因為佢可能二代定三代之後嘅。幾開心啊！後邊。係啊。好多嘢玩。跟住咧，佢話翻到嚟之後咧就喺佛山買咗屋。置咗業，冇錯。唔夠喉啊，仲可以啊，98蚊一打，都唔貴嘅啲啤酒，12支喎，你圍到係咪？呢度就係飲啤酒。因為嗰個幻師咁啊去。呢度又係對住個江邊啦，飲啤酒你可以98蚊就係坐喺呢度啦，咁都 OK 㗎。先好。因為點解咧？因為涼爽咗。如果唔涼爽咧，其實應該係一係就呢度，一係就泥重竹㗎啦，係兩項㗎啦。竹喺邊我唔知啊，可能係啦。咁但係咁涼爽，梗係戶外啦，因為坐喺度爽好多啦。呢度就食西餐㗎咯，環師。廣州都有幾間㗎。佢主要都係環境比較好。個價錢一米，可能係應該都差唔多。因為個酒店近旁邊，冇錯，唔使話開車去邊啊。係啦，因為我唔飲酒啊，要開車。我哋喺前邊兜翻過去步行街，呢度兜得到過去嘅。呢度上邊就係摩天輪咯，真係轉緊㗎。應該有啩。先頭我哋就諗住嚟呢度食㗎啦。我原先係食呢間啊，諗住係泥竹啊。都幾旺喎，嗬！都幾旺。哎呀，我揀嗰啲真係都幾好啊，嗬！幾好啊，幾好。識揀嘅我。喂，先頭嗰個都唔差。呢度就套餐。我哋就係食呢個咯，128呢個。佢就有一個泥桶粥，一隻乳鴿，仲有啲炸嘅嘢。係。50幾點？啊，呢度都唔差㗎。唔差喎。嗱，我哋揀嗰兩間都可以。係。叫老師美食。其實就係啊。又係咁樣半戶外坐住咁樣食嘅咯，幾正㗎！古董車啊，真係喎，真係有古董車喎。咁佢夜晚黑點樣收翻入去啊？我覺得唔係假嘅咯。係咪 mini 啊？我都唔識啊，似。係啦。呢部係咩車？有冇觀眾話到俾我聽？呢個係咩牌子？哦，路虎。係嘛？似係啊，應該開唔到。好矮喎！仲細過部歐拉我哋。Mini 啊嗱，嗰個寫住。係喎 ，Mini 喎。Mini 嘅早期嗰啲係嘛？哦。行咧就已經係步行街嘅孖仔夾王食夾專門店。但係呢度就冇豉油谷店咁旺啦，嚇。爭少少嘅，咁啊喺呢度都見到我哋個酒店添㗎。係啊。係。我哋係圈子藝術酒店。上次呢條街咧係有好多嗰啲宵夜檔，係啦。咁啊而家就係啦，變晒電動車，有陣時係推咗前去咧，咁就不得而知。電動車你就冇地方搞。再係，寧願放電動車啦。咁啊呢度嗱，再出翻去就係先頭我哋行過嗰條街咯。仲喺度唱緊歌添，奇香樓嗰度。我先酒家，仲唱緊歌，步行街放假，係啊，仲要係一個工作日又係。係啊，放假放暑假唔講工唔工作日㗎啦，哇！小妹妹真係勁啊！
係咯，北京路步行街咁樣。咁嗱，首先講翻聲先啦，中山呢個步行街咧係翻新過嘅，比以前要靚咗好多。係啦，因為我上一次嚟就見到全部翻新過，幾正㗎。到夜晚黑仲靚喎，仲有大灣雞添。咁首先咧，佢就知道咧，嗱好多啲賣衫嘅咧，其實吸引唔到客人嘅。咁但係上邊咧就整到啲燈咁靚，咁啊我哋上下九就要學下啦，係嘛？咁嚟影下相都好啊！哇，真係跌落嚟嗰條靚仔，加拿唔夠重啊！係啊，鬼你又話係啊，政府過嘢先啊！係啊。咁另外咧，再嚟咧，佢又多咗好多賣食物嘅地方嘅。即係嗰啲當地特色小食啊，現場製作杏仁餅啊，茶樓啊，咖啡店啊，各種都有㗎嚇。賣衫咧就有啲新派少少嘅，就唔係淨係呢啲咁樣樣嚇。呢度係食台灣滷肉飯，咁你買完你又可以坐入去裏邊食啦。係啊，因為佢多咗好多嗰啲餐廳啊嘛。譚記崖口譚記煲仔飯係啦，我哋都有諗過呢個嘅。又或者甜品係啊，比以前多咗好多啊！以前就賣衫㗎嘛。冇錯啦，咁樣先吸引到客嘅。買衫鬼嚟買咩？賣衫鬼嚟買咩？係咪？要有食先得嘅。梗係啦，嗱咁你有食就有人買下衫喎，又唔知點解，係咪？而你又可以影下相，影下哇呢棟樓點解咁靚嘅？同下小朋友介紹下咁咯。仲有薑撞奶外帶添，對面係賣餅嘅，崖口雲吞多咗好多新鋪啊！崖口雲吞，崖口喺中山㗎嚇。多咗好多中山特色嘅小食，係啦，特色美食店。對比以前，你淨係賣衫就真係嘥氣，我可以講。咁啊，而家就連賣衫嗰啲都旺翻添，都仲有1個半個入下去。你一定要有啲食嘅。係啊，唔係人哋嚟廣東做咩？係咪？因為而家呢個消費咧，嗰個變化啦，消費嘅習慣好多時都係網購啊，各種。係啊，網購以前仲話驚啊，買完又話要退好煩，而家唔使。你一唔啱就退。係啊，不過買衫啊，中山都可以啊。中山都可以嚇。呢度係賣咩啊？呢個賣當地嗰啲特色粽啊。興中集團咪先頭興中樓嗰個咯，咪興中廣場嗰個咯，係嘛？呢個而家係收咗工啦，人哋呢個博物館好睇嘅原來。係啊，呢個博物館好好睇嘅。講晒整個中山點樣嗰啲岳華橋啊，喺外邊打拼啊，好多㗎，中山都。呢個又整到咁靚嘅，呢個係大灣雞，我見到上邊。嗰個叔啊喺度睇月光。呢條巷係做咩咧？咁多人揸入去嘅咧？哦，上去上邊影嗰個心啊，標煙啊個心。好，呢度仲整緊啊，後邊有個心俾啲人影相啊上去，整到個牆好鬼靚，影相好靚。咩啊？我唔俾入啦，結束啦。石岐旅館。哦，排隊限定入去。有個西餐廳嘅。哦，上邊就有西餐廳。天台個景色好靚嘅。哦。啊！大家都好開心。而家係暫時未開放。未開放 ，OK。係啊，係咪？走咗幾個入去啦，係啊。守規矩咧，以後細路仔都唔會守規矩。係啊，佢一世都唔守規矩啊，幾醒目啊！你睇下我小朋友話，係咪？賺晒啦！今次係啊，嗱，又一個啦。好啊！阿老師點教都冇用嘅呢啲。點教都冇用。係啊，嗱，又一個啦，繼續行啦嚇！我哋唔入去睇啦，阿保安都唔看住啦。咁啊，後邊仲有一個係飲茶嘅，我記得係都幾好嘅。
唔知佢而家仲有冇做啦？創優品喎又。哇！咁係多咗好多賣嘢食啊！呢個賣涼茶，仲有幾個賣咖啡嘅。曾經有裝修過，有見過佢話蕭條嘅時候，哇！而家真係旺咗好多。呢個係賣涼茶嘅，呢個係中山好出名嘅涼茶鋪嚟嘅。啊！老婆問我邊度有步行街啊？喺珠海冇，我印象中係。大家知唔知道邊度？呢啲騎樓嘅咩？冇，應該係喺邊度啊？深圳、珠海。深圳都有。深圳喺邊嚟？唔係，我唔係講騎樓，我講步行街。步行街我講騎樓啊。應該都冇，應該都冇。放啊，係啊，放監啊。仲有呢度係有個東南亞菜館㗎，啊南城巷係啦，咁係呢度南城巷，唔知啊。哦，嗰啲啊嘛。焗嗰啲撻啦係嘛？哦，喺度搞緊啊，綿冰啊。係咪呢度啊？應該係啦，攞住個兜啊嘛，喺度搞緊，好香啊！哇，原來咁搞個梳芙梨係啊！蛋嚟咯。係，又有諗過嚟呢度食㗎嚇，不過諗住今日中午就係咖喱啦，所以今晚冇咖喱啫嘛，幾好㗎，真係馬來西亞㗎。嗱，你睇下邊嗰啲都係有沙爹串啦，同埋 coffee 啦、O 啦、C 啦。如果唔係去澳門食過就就嚟呢個㗎啦。真係要改下口味。係馬來西亞咧，嗱喺裏邊咧係有好多書籍啦，又或者係嗰啲宣傳嘅海報啦，係關於馬來西亞嘅，係咪？飽啦，飽啦！如果唔係可以試，好香。係嗰啲流嗰啲。係。美斯。係啊，冷冷清清咯。去到後邊都好多人。呢度仲有雞仔餅。我仲有大良雙皮奶。呢邊又賣眼鏡，好多啦，咀香園都入咗嚟。咀香園咪現場整嗰個餅咯，好多人睇啊喺度。咀香園，梗係要啦！你中山咁多出名嘅牌子，中山特產咀香園冇理由嘥咗佢㗎。茶樓啊，好正㗎，我哋聽日可以嚟試下㗎，真係飲茶㗎。我一路都想試，不過我個人試唔到咋。孫奇珍嚇佢叫做，咁而家係收工啦。睇住佢喺嗰個玻璃嗰度整點心㗎，正唔正？係啦嚇，香港人有眼光，識得揀中山。揀中山啊！我先留喺酒店啊，打開小紅書睇下有咩好嘢食啊！幾個香港嘅藝人啊，都發文啊，就係講佢喺中山的生活咯。係啊。我仲要我最熟晒嗰個邊個啊？賣波鞋。賣波鞋一個。係啊，其實佢嗰啲藝人咧係講唔出佢原先個名㗎，但係佢演嗰啲角色咧好記得，譬如話咩名喎？周咩名？唔記得。買咗2對波鞋都唔記得。係啊，譬如話配音演員啦，同佢太太啦，我真係唔記得佢叫咩名。仲有劉醒。劉醒啊，嗰個記得啦嚇，但係記得劉醒啫喎，佢原名叫咩啊？劉醒帶我哋去食嗰個煲仔粥。仲有演鰲拜嗰個藝人啦，全部唔記得人哋叫咩名，但係佢演嗰個角色係好深入人心嘅。劉醒係叫黎耀祥，係啦，黎耀祥。咁啊繼續行，其實行到嗰度就已經係差唔多結束㗎啦，整條步行街。咁咧就以前邊嗰個日鮮茶樓買奶茶嘅就結束，係日鮮係啦，仲有。靚仔Bosco 又嚟咗啦，咁呢個係咖啡店嚟嘅喎，四喜啊，好正㗎，好正㗎，不過而家冇飲啊，我飲過，幾好㗎，咁啊，我覺得上下九要翻身啊，唉，根本都唔係路，真係唔係路啊上下九，嗱，連呢個鳥魚鮮又嚟啦，莫氏雞煲咪俾佢帶起㗎啦，係咪？點解人哋可以做得到上下九？唉，係咪真係要加把勁咧嚇？係啦。金城飯店。係啊。我都話以前影都冇隻㗎，不如整個檸檬水。好，檸檬水我哋又去買咗一杯嘢咪7蚊6。
唔使話去超市買檸檬啊，因為佢可以揀無糖㗎。 5、7、6、3號，哇，好多人喎！買睇得到我條尾咧。中山公園咧見到，同埋日鮮茶呢度咧就個步行街最核心部分嘅要嚟到結束㗎啦。呢度唔係，呢度係飲奶茶嗰啲。嗱，我哋就買咗呢個飲啦嚇。奶茶，嗰個係飲茶啫。唔係啊！我哋今日都去咗好多地方啊，由朝頭早嘅澳門啊，過到去食咗少少嘢，咁啊到而家翻嚟中山，其實都好方便啊！大灣區旅遊，我覺得大灣區旅遊仲好玩，食嘅又啱，又唔使好遠，係啊，又玩嘅嘢比較豐富，係啊，又可以去澳門啊、香港啊嗰啲感覺又唔同啲嘅，比較特別啲嘅城市。有平亦都有貴，又可以翻嚟啊！中山、珠海呢啲揸車又得，打車又得。坐10蚊巴士又得，係咪？好多10蚊巴士啊，你唔知啊。又或者城軌啊，各種都 OK 嘅。福建啊，未去過咁啊，去過知道哦，原來係咁，咁就係㗎啦，係嘛？即係都好玩，唔係唔好。福建已經算幾好㗎啦，嗰啲嘢又唔係好辣，太辣又食唔到，咁啊唔好，揀食又唔得。因為而家旅遊都係玩食。咁啊，行下啲博物館，其實仲有中山係會再多啲博物館，因為佢有歷史底蘊㗎嘛。係啊，唔單止淨係去行下千篇一律嘅步行街，又不是㗎噃。其實幾個博物館我哋都冇入去，不過有個上次同大家入過去啦，真係好好睇嘅。原來都嗰個前邊嗰個香山咩商會嗰度嗰個博物館，攰啦，我哋都9點啦嚇，返酒店啦嚇。聽日瞓醒再算啊，book 酒店一定要近。嗱，所以咧你要識揀啦。其實咧，如果比較大嘅城市嘅話咧，就住翻近市區會好啲。稍為細啲啲咁多啊。譬如好似上次啊，我哋清遠啦，或者韶關啊嗰啲咧，其實就住遠啲啲都冇乜所謂，揸車去啫嘛。嗰啲我話奉旨揸車嘅，呢啲咧我奉旨唔會揸車嘅，係咪？揸過一次，淨係揾停車位都揾到，我個頭都痛。但係嗰啲咧，譬如話上次去韶關咁，咁啊去步行街咧，我就打車去嘅，平啊嘛，係嘛？開半個鐘頭嘅師傅都係10幾蚊。咁但係咧呢啲咧就其實就唔遠，但係咧條路啊車會比較多啲咁咯，好多呢啲景。靚咗好多。係靚咗好多。廣州、上下九真係要學下先啦。係。不過我覺得係咁嘅，佢呢度咧係俾人承包咗嚟做㗎。係啊，承包咗，上下九係全部私人租，冇錯，冇錯。你好難統一喎。係啊。但係點解以前上下九第一條步行街嚟嘅喎？係因為第一啊嘛。第一條步行街嗰時係統一裝修嘅喎，有個5顏6色嘅喎。嗰陣係政府統一搞佢即係帶頭啊嘛，政府出錢。咁但係嗱，而家咁樣，如果你私人，你點做香園點樣嚟租得㗎？係咪先？又或者呢啲茶樓，佢又話等再貴啲我先租咁。係啊，係啊。唉，咁好難搞。好難㗎嘛。北京路又得。北京路其實有好多都係公司企業持有嗰個業權㗎嘛。你如果係政府去牽頭嘅，咁你咪可以多啲呢啲咯，係嘛？僑批記憶館，中山都有僑批㗎。有呢啲冇底蘊實有底蘊㗎啦，梗係有底蘊，要俾人睇到得㗎嘛。你要俾人睇到。仲有雙皮奶添喎。